was the moon dust, with all its ancient powers, much more than any mortal ever could devise. And it made me love you, and it made me never want to go away, and it made me helpless. 你而家算點喎？嬲到成村人咁。冇嘢啊！我見到班朋友選，我同佢哋傾唔埋，咪費事去。我哋本來想話揾埋你去飲茶㗎，點知你又唔喺度，都唔知你去咗邊度真係。我醫院睇阿媽嚟。頭先佢提起你，得閒去睇下佢老人家。睇下點先啦。咩睇下點先啫？而家叫你探下佢啫嘛，叫你做咩啫？嚟啊！今日你有嘢做唔得閒啊嘛？佢哋真係好唔得閒咩？安娜得未啫？冇得鬼啊！等陣得唔得啊？關乜事啫？你而家算點啊？咁樣對我啲朋友，莫講話係阿媽，就算係我阿媽唔得閒，你上嚟我都唔去啊！你邊個咁得閒啊？見親就同啲朋友啲時度行街跳舞飲酒。你都唔係第一日識我㗎啦。你就下我得唔得？又唔見你就下我。我真係冇。呢排啲我哋兩個喺埋一齊，梗係咁。其實我哋兩個根本就合唔嚟嘅。我哋以前都試過遷就下對方㗎啦。你唔中意去 disco， 你就去；我唔想讀書，我咪去咗讀書。其實我哋咁樣落去都唔係辦法㗎。彪啊！我哋都無謂再呃自己啦。